家安裝完呢個呢，就係 DTE 嘅 Pedal Box， 咁呢一部呢，就係 Willfire 嘅20系嘅，咁啊安裝咗個 Pedal Box 噶啦，咁令到個油門反應高啲嘅。OK， 咁我哋試咗車啦，咁感覺上呢個 Pedal Box 可以幫到你啲乜嘢呢？同埋個感覺係點樣呢？感覺反應快咗啦，即係好耐用咗啦。OK， 改善到啲乜嘢呢？改善到個回腳啊嗰下，即係翻腳嗰下。翻腳嗰下咯。就平時如果係唔得嗰陣時，會點樣啊？翻腳嘅話，好遲鈍，好慢啊！好慢嘅。如果咁樣即係話要踩咗油之後再等多一陣先至嚟到俾你嘅。OK， 話佢3.5係好塞油。係啊，去先就係。咁 OK， 咁而家改善咗啦，咁仲有好多模式選擇啦，咁呢個都可以配合到你自己個人嘅駕駛習慣㗎嘛。OK， 咁好啦，多謝晒。咁就如果有需要聯絡我哋咧，就係可以打我哋 WhatsApp 63409933啦，或者公司電話27807943都可以㗎啦。咁我哋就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係德國 DT System 嘅香港代理。